家咧首先介紹一個咧重量級嘅召集人，咁咧佢咧係一個女裝豪傑嚟嘅，我諗我一講你哋都知係邊個啦，係咪啊？係。我哋請潮州阿哥。大家好，好高興大家今日嚟出席呢個聚會。大聲啲啊！嚇唔夠大聲啊！嗱，平時咧，唔該大聲啲。OK， 平時咧，你叫我去鬧政棍咧，我就出口成章。但係面對住咁多同路人咧，我反而唔係好識得講嘢。但係今日真係好高興，即係見到咁多同路人，可以係大家團結一致，愛國愛港，無私奉獻。舊年成立咧就係因為我自己本身係一個師奶，我就唔係好識得政治，但係我喺香港就因為我見到好多政棍係想香港係爛落去嘅，佢哋係唔想香港好嘅，所以我就揾咗10個8個嘅網民，就同佢哋講話，我係好希望為香港為國家去做一啲嘢，但係我哋唔係只係單憑網上吹水，而係真正用行動去真心愛護香港，愛護自己國家。咁於是乎咧，愛港力就係咁樣成立啦。點講咧？跟住落嚟，我哋一直都有用行動啦，我哋係一個網民自發組織，我哋係唔需要係為咗乜嘢政治嘅籌碼，唔需要為咗選票，唔需要為咗議席，我哋只係用我哋作為中國香港人嘅真心去講出我哋係愛我哋嘅國家，愛自己國家係冇罪㗎。一直以嚟，我睇到香港而家嗰個畸形嘅狀況就係可以攞支港英旗出嚟，公然做漢奸走狗賣國賊，但係點解我哋係愛自己嘅國家而唔夠膽去出聲呢？所以我今日就係要企出嚟，話俾香港人知道，我哋係中國香港人，我哋愛自己國家，所以就係我就係要勇敢咁樣企出嚟。我陳正生，我個中文名叫陳正生，我係企出嚟話俾呢一班搞事者知道，我香港係中國嘅領土，我哋係中國人，當家作主。愛自己國家係唔需要因為驚俾人話你係咩土共啊、五毛啊而唔夠膽出聲，就係要企出嚟。你吹得我脹咩？就係呢個係我自己嘅心聲點解仲有冇其他？但係有一樣嘢就係，我係好多謝一直以嚟支持我哋嘅咁多位網民，去默默去支持我哋愛港力嘅行動呢個係對我哋嘅行動係好大嘅鼓舞嚟㗎縱然係我自己，使咪要講，使咪要講，係。喂，用咪我聽到㗎啦。OK， 我自己嘅心態就係，無論點樣去到唔關事，你繼續講。OK，我自己個心
係無論幾多人都好，我哋一定要係企出嚟為自己嘅國家去護航，因為我哋係中國人，我哋嗰個民族尊嚴係唔能夠俾任何人去踐踏嘅。因為我覺得，身為一個中國人，我哋係唔能夠去容忍我哋國家嘅尊嚴俾人哋踐踏，所以我哋我唔知道今日門口嗰個啲成員有冇問大家攞手提電話或者剩，但係如果將來國家係國難當前，係需要大家去幫國家去護航嘅，我希望大家可以團結一致，全力為國家護航，為中國人嘅尊嚴去護航。多謝我哋除咗係今日多謝大家嘅出席，多謝咁多位網民嘅支持之外，支咪係冇聲啊！你唔使用咪啊！你就咁講得啦。咁樣講聽唔聽到啊？係啊，我把聲係特別大聲，同埋咧同埋多謝咧某部分嘅傳媒咧，一直以嚟我哋嘅行動佢都有去報導。而家香港就係因為係冇咗，淨係得一個反對聲音，而我哋沉默呢一群人嗰個聲音一直係被騎劫嘅，所以我哋更加要團結力量，企出嚟話俾國家聽，話俾政府聽，話俾香港人聽，我哋係唔係想香港爛落去？我哋係希望政府嘅施政係得以順利推行，香港係喺祖國嗰個背靠祖國嗰度，我哋係繁榮安定，唔好終日喺度吵吵鬧鬧，沒完沒了，呢個係幫唔到香港人嘅。同埋國民教育，點解我自己個人咁支持國民教育呢？因為我係好希望我哋香港人，我哋嘅下一代可以真正去了解、去認識自己國家。只要你係勇敢咁樣去了解自己國家，你先至真正係可以去改善到國家嗰個不足之處，而唔係選擇去逃避。你選擇去逃避，佢唔理，完全唔讀，呢個唔係一個勇敢中國人嘅作風。好，國民教育有功必高。